首先呢個 podcast 點樣實現都係一個奇蹟咯。同埋 Janice is quite a great host。 Really？你主持好好喎，又好笑， should do it more。又舒服。哦你不如多啲做主持咯。我哋就算 fellowship，我同班人坐埋一齊，阿 Grace 話 shut up，你一個坐嗰度，一個坐呢度，佢唔俾我哋黐埋一齊。 You go to the next door。佢成日都話你哋翻去睇多啲聖經先啦，講嘢唔好得把口啦，要真係做出嚟啦。Better together。今就係1週年啦！一歲，一歲，哇一歲啊一歲 dance。我點㗎？唔知啊，就係呢個就1歲 dance。咁。哦，啲而家好 We 興 cook it. We've been cooking for a year. 煮咗1年啦呢個。Yeah，我哋為咗拍呢一個1週年1歲生日咧，我哋着翻同一件衫，坐翻同一個位係咪？係啊，如果冇睇第一集，記得睇翻第一集。係啊。 Yes。哇！我有戴眼鏡同埋有鼻環，我唔記得咗添。是但啦，我哋髮型都有啲唔同嘅。我個頭髮長咗好多啦。係啊。你我頭髮淺色咗。係，佢哋一樣咯。我差唔多，我之前啡色咯。 Suki 都一樣。你係咪長咗？同埋我哋嗰啲斜膊，大家都有斜翻嘅，right？斜翻。我冇。我冇㗎，OK。點解要斜翻個膊啊？因為第一集係斜膊咯。哦，呀，唔係我第一集係咁噶，因為頭髮短啊，但係而家咁樣唔好睇。哇！我哋真係好煩啊！Thank you。其實5個女仔去做一個 podcast 係好唔容易嘅，真係好唔容易啊我想話，首先我哋都想多謝各位對我哋嘅支持。Yeah。即係初初做都見到啲 comment 啊，問啲問題啊，跟住之後，其實我而家出街咧，70%嘅人係同我講，我有睇呢個 podcast。 Oh my God！Yes，true。你哋咧？我哋都係啊，即係我原來都會男人都會睇我哋呢個 podcast。哦，thank you，thank you。你哋覺得有啲咩嘢係最難忘咧？喺呢年裏面，首先呢個 podcast 點樣實現都係一個奇蹟咯。呀， You know，因為我哋都係為到呢件事都 pray 咗好耐，係係嘛？記唔記得？係啊講咗好耐。係啊，有一段時間咧，即係我哋未正式開始咧，我哋諗個名啦，大家 brainstorm 咗好耐。係啦，但我見到好多記 sign。得我哋有諗過咩名？咩 Spill the tea，spill the tea， Spill the tea。 spill the tea。仲有咩 lemonade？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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ike when life gives you lemons, we make lemonade。 Spill the。其實嗰陣時我哋有都嘗試投下其他名嘅票，但係咧嚟嚟去咧都係翻轉頭 Better Together。點解？因為我哋嗰陣時真係見到好多 sign，要話俾觀眾聽。 Better together 嘅 sign。特別阿 Jill 係好多，佢間唔時就會影啲相咧 send 我哋嘅 group 度我喺非洲咧。見到一個女仔喺佢 T-shirt 度寫住 Better Together，一粒咖啡洲咁遠。跟住人哋孭住啲 tote bag 咯 Yeah， ，Better yeah。 Together，跟住啲 band 帽啊周圍都見到 yeah Better Together。我覺得如果我哋缺乏其中我哋一個咧，可能呢嚿嘢都唔會行得咁順咯。係啊，係啊。因為的確有啲時候係我哋有啲人係有嘢做嘅，咁就變翻剩翻4個或者3個，跟住我哋又會加埋阿 Byron 咁樣。同埋諗下，而家大家望到我哋嘅面光咧，又有3盞燈啦、3部機啦，跟住唔係咁台啊，啊所有嘢啊，前面有幾個即係朋友喺度幫我哋去睇住啊，做 set up 啊，咁都幾大壇嘢㗎。我哋呢度真係要多謝啲人，好似攞咗獎啊，支持！我等陣喺呢度轉你啊！真係要多謝幕後係嘅一啲係咯，同我哋一齊同行 Jenny 係啊，好，等我講下 Jenny 平時係做咩先？係好我咧你嚟到化妝，即係化完妝好靚咁坐喺度講完一堆嘢，噏完之後就走拍屁股㗎啦，係咪？咁啊 Jenny 之後就大把嘢做啦，首先過片啦、過聲啦，跟住之後分俾啲人要邊個剪邊個啦，跟住人哋啲 first cut 嚟 Jenny 睇完先俾完一冧 comment，再催埋我哋俾 comment，我哋都係唔理佢啦。跟住之後咧催第二次 comment， 唔係唔理，係比較慢。係啊，都唔理佢啦。好慢。跟住之後，我哋忽然間諗到一樣嘢，就問 Jenny 啦。Jenny 話：其實我9年前已經問過你，我唔答嘅。即係佢 keep 住咧，每個禮拜咧都係要咁樣做，再加埋好打字幕啦。係啊揀相咯啦。而家連 cover 佢都 cover 都要嘅。本身你唔係，因為我整㗎，我都揸流攤，佢都
開始喺度學退圖啦。平時我哋自己揀自己想，而家幫我哋揀埋費事揀，都費事問你啊！係幫你我揀。埋皮添啊！哦所以係好 Round of applause for Jenny.，Thank you Jenny。又要多謝 Byron 同埋 Hannah 啦。係啊， Yeah。 Byron 就係我哋有時一啲 episode 咧都會陪我哋一齊做主持啦。係啊喺我哋 Genesis 嘅 fellowship 咧，佢都係其中嘅，其實兩個都係我哋嘅 leaders。係係。咁 Hannah 其實都成日去幫我哋去諗嗰啲 games 啊。係啊，啲最後嗰啲 games 咧，好多嘅功勞都係 Hannah 嘅。係跟住所有嘅 sound 都係 Byron。咁但係我哋近排又有啲新嘅弟兄姊妹幫下手。係係啊，啊！但係講起嗰啲 sound 啊，講起Hannah 仲要 upload 嘛，因為 YouTube 其實你真係好多 tag 好多嘢要哦，寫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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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同埋你要 upload 嗰陣時，你要揀啱時間，所以佢哋真係整好多嘢，即係諗 algorithm 啊，又係啊要諗好多嘢。同埋所有幫我哋剪片嘅朋友啦，Cheryl 啦 Cheryl、 ，Cheryl and Yumiko。 Miko、 And 之前 Maron、係 Maron 啦。 Maron。咁啊，其實我啲多謝我哋咁早講，不過唔緊要啦。係係最緊要就係多謝 HOA 呢個地方咯。係啊，多謝呢個好靚嘅地方。多謝藝人之家佢嘅 headquarter， Yeah 但係係好型咯，好 vibe 啊呢度，好舒服。係啊，係啊，係啊。跟住就多謝愛基金，即係 Love Foundation 係一個幫助好多內地嘅留守兒童啦，跟住。呢段時間亦都做好多香港嘅校園嘅工作啊，將一啲獎學金啊，俾一啲精英嘅同學仔啦，跟住亦都同佢哋講好多愛咯，神嘅愛咯係點嘅，咁所以係多謝 Love Foundation 去支持我哋成年啊，HOA 都係多謝你哋。多謝，thank you。我話你睇愛基金佢好多幫助好多留守兒童咁你去 poster 嗰度其實大家都係幫過手，但係唯一一個咧，我喺張 poster 度，我好似嗰個留守兒童，你知到而家我都記得點解我咁似嗰個留守兒童嘅咧 Because you are no kidding。好無聊，好多好難忘嘅事咯，我想講。係咁我又想問下你哋啦，我哋做咗咁多個topics 啦，有冇話邊一個你哋係最印象深刻？我記得講鬼咧，即係 Janice 次次講鬼咧，係跟住我見到咧，佢由呢度去到呢度，跟住細，哇！我啱晒 ，That's your only 反應。If I saw 一個鬼由11樓去到4樓 up 嚟，但佢係嗰啲，哇！好 calm，好 calm。唔係你呢個話都已經多咗啦。Jana 上次，哇！佢講，哇！有鬼啊！哦，佢上次喺酒店，佢話見到有一個頭落嚟， Yeah。哦，跟住瞓覺。 Yeah, exactly. It's just you. It's just you。 You 跟住瞓覺。好彩得你啫我。好癲啊！係你嚟㗎係啊 I didn't know。我哋做咗好多好有趣嘅 topics 啦，咁大家都可以去睇翻啦。同埋 Janice is quite a great host。 Really？你主持好好喎，又好 You should 笑， do it more. 又舒服。哦你不如最唔多啲想做主持咯。我知道你最唔好想。温柔，俾人聽到好舒服咯。係啊 Okay, next time。講起 Janice 咧，我就諗起我特登 cap 咗好多唔同嘅留言，我哋一陣間會覆大家嘅留言嘅，因為咧Janice 係講咩咧，佢都好似冇乜嘢嘅。咩意思咧？就係 Janice 打交想像唔到，有一次就好似係講我細個打交嘅時係一定好得意啦，即係啲觀眾係覺得你Janice 打交都得意啊好得意啊咁。即係覺得點啊？即係佢隻抽嘅時候係，啲觀眾覺得阿 Janice 做咩都係想像唔到我個鬧人都得㗎 savage side，係啦，我明打交都得㗎，好得意㗎我都咁。想睇啊！真心。 Really？你打交係點㗎？哇好驚啊！佢係嗰啲無端端有一下，我係真心驚喎。Nice。你哋咧仲有冇啲咩topics 你哋好記得㗎？我講先啦，我最 memorable 係基督徒非的可唔可以同非基督徒拍拖？Shut up！因為咧嗰集咧引起嘅迴響好大，即係話咧其實好多人係有同樣嘅 Experience，yeah experience 咁樣，我會幾 enjoy 咁樣嘅 topic，因為同好多人 resonate 到，哦同埋我哋每一次嘅討論咧，即係我哋唔係一個絕對嘅答案啊嘛。我見到下面好多人討論，即係有啲嘢覺得係可能應該有啲空間，有啲就好 strict 嘅。 Yeah 總之就唔得，基督徒就一定要同基督徒拍拖。咁你睇到唔同人嘅
即係而家嘅諗法係點樣咯。嗯咁我幾中意嗰集，係我諗我覺得最深刻嘅就係Suki 同埋 Gracie 分享關於佢哋嘅老公嘅時候咯。哦即係 yes 即係你哋係好我都唔好記得我分享過我老公㗎啦，真係真係記得。係啊，記得係啊喊喊，你兩個都喊，兩個都喊，所以兩個都喊我覺得係咯。係啊即係好好 vulnerable 咯一個俾一個咁好嘅老公我哋咯。我冇一樣特別嘅嘢 memorable，但係我覺得最奇特嘅係咧，每一次我哋睇翻要出嗰集嗰陣時，我一睇翻我都會俾我哋 ministry 到我。哦哇我都有喎，係啊，我係唔記得自己講過咩，因為你叻。係真係 It's your lead. 係真係唔記得 Yes, 㗎 that's 喎 true. 係係啊，但係睇完之後，我都 I said that? Like- 講，Wow, I'm ministry myself 。我牧養到我自己啊！同埋有時我會無端端即係覺得，呢一集我應該而家睇，即係而家我經歷緊翻係可能7個月傾嘅 topic，我話 Let me see what everyone said about this topic 咁樣咯。我有一集咧，我記得同好似係 Shirley 表白啊，哦係啊係啊係啊，跟住我哋哦原來有啲有啊，係啊，係啊，佢兩個圍攻我嘛有啲 hurt 啊，係啊，圍攻你，係係係因為喺個鏡頭面前咧，唔知點解特別大膽去圍攻佢。係係係。但係覺係得跟住我哋就之後都有私底下約啊，食咗個飯，跟住好似跟住就冇啦。即係所以今次係好似呢個節目都會療愈我哋咯。同埋講真，因為我哋大家都各自有自己嘢忙咧，真係我哋每個月能夠見面嘅時間就係呢個 podcast。 So true. sad. 係啊， sad。 Like so Sorry. So sad. We don't hang out anymore. We just do this together. 所以已經冇同行咯，淨係同工。OK，We only work 唔 together. 係 minister together. 同埋認識多咗大家咯，嚇同埋有時喺鏡頭睇，原來我哋係平時係咁樣講嘢㗎，我自己都唔知㗎。係啊，所以原來我哋咁樣傾偈㗎，咁樣咯。嗯所以其實我好 enjoy 我哋去傾嗰個5嘅愛語言啊，同埋我哋嗰個 love languages。 ENFP introverts 誒 extroverts，正 that was 呢 so 個 fun. 正啊！真係認識咗你哋咯，更加多咯。我 find out 阿係 Jill 係一個好好笑嘅人嚟嘅。嗯， Yeah, she And is. Suki too。我兩個成日都喺度，跟住我自己睇到我都覺得好好笑。咁你哋覺得呢一年特別呢個 podcast 係我哋學到啲咩咧？我覺得堅持去做一樣嘢咧，真係 better together 咯。因為你話如果自己做咧，你諗下我自己個 YouTube 4個月先拍一個片，因為你就係冇 schedule，冇一班人嗰個動力去一齊去做好一件事。I think this is so wonderful，亦都係神喺即係聖經講萬事互相效力，讓愛神嘅人得益處。或者我哋所有嘅弟兄姊妹都係一體，We are one body in Christ。咁嗰個力量我覺得好大啊！即係真係感受到神嘅恩典咯，喺呢一個 podcast 裏邊，because 好感恩就係啱啱 Jenny 喺呢一段時間佢可以 hold up 成件事，you know，like 真係 it's like God's grace。咁其實我哋都可以同觀眾講下，我哋平時即係出街嘅對話都梗係流暢啦，剪過啊嘛咁。私底下會唔會係有啲類似火藥味啊，或者係 kind of 有啲唔同嘅 point of views 咁啊？冇。你哋會唔會有時覺得即係真心問嘅？我哋喺信仰裏邊行嗰條路，我哋知道嘅一啲 concept 或者我哋喺神裏面收到嘅嘢，其實佢哋原來有少少分別嘅，有冇咁咧？會㗎，我覺得會有㗎，但好得意嘅喎，off cam 咧就冇嘢嘅喎，因為 off cam 咧又冇乜嘢嘅喎，但係咧一坐喺度嗰陣時咧，一傾咧，我就會發現原來大家嘅睇法可能係係啊咁嘅。對上帝嘅認識都係好多面嘅喎，因為上帝好多面㗎嘛，咁一人識一面咁樣， Yeah，所以佢 eventually 都係 better together。Sorry，better together。同神嘅經歷又唔同咯。係啊係啊係變咗我以為神係咁嘅喎，我咁嘅時候，即係我傷心嘅時候，神係咁樣呵我嘅喎，或者係 God speaks to me in this way，但係原來大家都唔同。 yeah， Yeah。咁當然我覺得有啲我哋去傾到去聖經嘅嘢，我哋有時可能會一致咯。比較一致，有時都會執着唔同嘅嘢。有㗎有㗎都會有㗎嘅。有。 But that's the fun part。Yeah，係啊 you're right。
I love it。呀，咁我哋又睇下啲人對我哋嘅 comment。其實咧，我想講，我哋每一次咧都有睇大家 comment，即係我哋未必 Yes 分別成日好多機會去成日逐個覆，但係我哋真係每次基本上全部有睇。有先前 Facebook 我見過有一個長期擁等咧，係佢次次都會留言，但係次次咧都係好怪佢又係講緊上帝嘅嘢嘅。但係咧，佢成日都話你哋翻去睇多啲聖經先啦，講嘢唔好得把口啦，要真係做出嚟啦。唔係咁 OK 嘅，咁聖經咁係應該嘅。係睇極都睇唔完嘅。一個 verse 你睇咗一次，你有一個 revelation；你睇第二次，你有另外一個 revelation。That's why 聖經好勁，係咪先？咁做唔做嘅？咁我想問下，如果我哋5個牧師坐喺度講嘢，你睇唔睇啊？都可以話你明唔明啊？即係如果我哋好有知識，我哋好，因為其實好多 video 係一啲唔同嘅好，即係嗰啲博士咧，全部喺度坐低，跟住去拗啊，去傾啊，去 debate 啊，睇嗰啲咯。唔使睇我哋㗎，Grace OK。唔係，因為如果我同一個 BB 嘅基督徒，即係當然我哋都唔係 BB 基督徒啦。但係如果要做到完美，要睇個聖經10次，我哋先至去討論。咁 The Gospel is not for everyone. Actually，神就係咁中意啲小朋友，即係我哋啦，去傾佢嘅嘢咯。有問題咁，even 你哋去 correct 我哋都 OK 㗎。但係就唔係你睇多啲聖經啦，同埋你講嘢好啲啦。我哋都係學習緊階段咯，你永遠唔會識晒上帝，因為上帝真係太大，所以我哋都喺度 expand 緊自己啲 knowledge 啫。你哋真係好認真覆緊頭先我講嗰個人，係啊因為但係我覺得其實佢係冇諗過就唔打。係接落嚟咧，我就唔認真覆㗎啦。接落嚟呢一句咧就係，其實你 comment 得咁，即係你同上帝差唔多咯。越叻，你叻啊！叻啊，正啊你！同埋有一啲即係話好笑啲嘅，咪一班神棍係啊，一班神棍，一班嘢夜 L 咯，咁樣夜 L 咯。我想問我呃你啲咩啊？你蝕咗啲咩啊？你俾啲乜嘢？你係咪俾咗錢我咧？我呃你啲咩咧？有個神棍喺條街度講嘢，你又要坐喺度聽嘅喎。我覺得 Better Together 真係令到我哋成長嘅係互相嘅溝通咯。即係其實我喺度講嘢咧，我都學到我平時教書嗰陣時，你係應該要個次序係點啊？因為阿 Grace 永遠係要manage 我哋喺個 point 上面啊嘛。你1、2、3、4、5你要有 logic 嘅，咁啲人先聽得明嘅。咁我哋慢慢會習慣講嘢有翻啲 logic 咯。即係如果冇呢個 better，我講嘢不嬲都有 logic 嘅喎。你啊，你不嬲講嘢都比較一咁覺得啊？所以我覺得係我覺得係慢慢會越嚟越識講聖經添，其實。同埋阿 Jan 同阿 Jill 講咗好多廣東話，係啦，係啊！你哋啲廣東話進步咗好多啊！同埋佢哋用廣東話去 pray。 We're like no, not enough 我成日都想提咧 YouTube 咧，其實真係好多都算多啦。人 comment 就係話中係中，英係英啦，係啊冇有中有英啊。Sorry，就係有中有英。唔係我真心想講，其實私底下咧，尤其佢哋幾個咧係真係好習慣講英文。平時上台唱歌唱中文咧，兩姊妹佢真係記拼音死背嘅啫。平時溝通係用英文，我哋又唔想即係太過裡面好似好多計算，諗等先呢個中文點講，變咗唔能夠將佢本身有嗰個情緒即時表露出嚟，所以我哋就想保持係真係有時有中有英咁樣咯。我哋想保持嗰個 sincerity，係啦，嗰個真sincerity 點講？係啦，真誠，係啦，真誠。係啦，我哋想好真誠，同埋我哋想 relax 啲啊！如果 Yeah 每一個中文字都要好正確咁講咧，咁我諗我哋大家好嗰 tense 啲係啊，好 tense，唔係未必講到個 point 咋，係啊係啊同埋 at the end of the day，我哋係俾你哋睇我哋傾偈啫嘛。係啊，講咩關你咩事啊？講咩語言關你咩事啊？即係好似我哋平時咁咯，我哋平時私底下咁樣咯。係啊但係我哋盡量嘅，我哋有盡量。盡量唔係啊！嘅有觀眾話咧，佢好中意睇，因為佢可以學英文啊。真係好啦。係啊，其實幾好喎！我哋睇翻咧，我哋嘅觀眾群咧，頭先阿 Jo 都有講有西班牙係咪？ Yeah 西班牙啦，咁又話係，Yeah 有印度添啊，有印度
哦，New Zealand 啦 New Zealand、咁 Australia 係啦，Australia 咁英美一定有啦，內地啦，嗯係馬來西亞、咁，我冇諗過原來我哋即係個個群 reach 眾都可以係咁 broad 咯，嗯係啊，所以真係唔好意思啊，有中有影，我希望大家多多包涵，所以已經係特登我哋去每一集都去做翻個英文嘅 subtitle 啦，咁都係阿 Jenny 好辛苦去，係啊，好辛苦啊！做去翻譯 subtitle 返一個最辛苦、 That is 最 so hard excruciating 最係啊，就係 for 大家咯，係啦係啦。我想講咧，The Best Better Together 嘅 intro，我睇咗好多次。我睇咗好多次。邊個？我知你哋你哋最中意嘅 intro 係邊次？ funny 我係睇咗幾次你俾下佢唔係間講埋先。就係淨係得你哋四，咦係咪係咯係咯Gracie 啊 Sher Byron Jill and Jill Byron yes 我同 Suki 喺度啊 That was like so funny when you guys were individually singing the intro Better together。 Better together, yeah, yeah, yeah. Better. Better together. Oh. 玩嘢啊嚇 ！Everyone's trying to outdo each other。跟住一路我最中意嘅 intro 咧係嗰個 Janice 喺度。And then I let my husband watch it. I was like, guess who this is? She's like, 邊個啊 ？Janice. He's like, what? Yeah. Okay. That's it that's all I want to say It was so funny Learn. Oh what did I learn nothing. Like what happened? 其實好感恩嘅，好感恩係呢個 podcast，我哋大家有冇想像到，其實我哋一齊同心合一咧去做一件事，而可以真係 impact 到人咯，真係祝福到好多人咯。而 yeah I think 因為我哋真係冇嘢 gain from this. I mean of course there's a lot like spiritually, but 我哋全部用我哋自己嘅時間啊，自己嘅 resources 去做呢件事咧。But it's like what's the reason? The reason is 因為我哋真係好想分享我哋嘅信仰咯，我哋嘅神俾大家 and our relationship together。所以我覺得好 precious 咯。Yeah。我覺得 for 我係每一次要嚟拍嘅時候，我真係會喺屋企去 study 咯，真係會 research 同埋我發現咗我就識咗好多唔同嘅經文咯，like 我以前再更多唔知道喺度，識更加多，同埋我覺得可以 keep 我 accountable 咯，即係我覺得喺即係 life is hard, you know, and you just need to draw closer to each other and to God. So 我覺得呢樣嘢係會令到我唔好跌落去咯，即係反而會繼續可以喺神裏面 like be steady and grow、like so 我覺得同埋我好中意我哋唔同嘅嘉賓咯 like 鄧瑞文嘅時候嗰個 episode 其實好多人都同我講話佢哋俾嗰個 episode 好 blessed、really blessed and they want to see her again but even 即係同佢傾偈都覺得 wow 佢好有好多即係佢好有智慧同埋好有即係喺神裏面好有經歷咯，所以呢樣嘢都好 bless 到我，係好似一個聽到其他人嘅見證喺神裏面嘅見證係會 ，it just makes me feel like wow God you're so real you're so good 係咯，同埋希望呢個 podcast 係一個catalyst 去俾其他即係呢一行裏邊嘅基督徒可以行出嚟做佢哋自己嘅 podcast，you know，or or like be more bold bold to don't be ashamed of Amen. the gospel 有時睇 comment 我都覺得最開心嘅嘢係你見到我哋會 keep 到佢哋 accountable，因為有啲人真係會追住睇，會特登會想聽上帝嘅話語，佢覺得哇今集真係好啱我呢個時候。好 relatable，成日都聽到呢啲 comment 㗎，呢集就係我而家最近經歷嘅嘢。係啊係啊，It's like God就係知道 they needed this at this time。好開心，同埋我會覺得好滿足啊！呢個意義 fulfill 咗我嘅人生咯，我覺得 fulfill 咗我心咯。再加上其實每一次我哋坐埋嚟，
一講聖經，其實係 test 緊我哋喎。咩叫 test 緊我哋？我哋平時學嘅嘢啦，睇幾多啦，同上帝嘅 experience 啦，我哋同上帝嘅 relationship 啦，其實呢一刻要你講出嚟唔係一件容易嘅事。但係我哋都真係一路講嗰時，你都會諗翻嚟，哇！原來自己行到呢度啦。咁我都會好感動咯。有時我望自己望人行翻去局外，又俾自己提醒翻，又俾大家提醒翻，即係 win-win situation 咯。呢個講出好似唔係好 make sense。同埋我覺得我哋都其實幾赤裸。我覺得我哋好多喺呢個 podcast share 嘅嘢咧，出邊其實冇乜機會，我哋可以喺一個 public 嘅 space 去講，即係可能我哋私底下會傾。咁但係嗰種赤裸就係、神啊！如果我嘅故事、我嘅經歷係可以療愈人哋嘅，或者可以俾人哋感覺，Oh you're not alone，我都經歷過。Like just to be with people，即係呢個 vulnerability 呢種嘅赤裸，我覺得其實好似我哋都越嚟越因為相信對方，而可以更加容易去 share 一啲好 deep 嘅 story 咯。which 我覺得都係一種去 glorify God 嘅，即係好似我嘅生命，神你想點用就點用啦。我嘅經歷可能對我以前嚟講係好唔開心，但係如果係可以幫助去醫治其他人，then just use me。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似阿 Jill 頭先講，it's like growing and just allowing God to use us。你想點用就點用啦。有一個咧就話即係好正啦！你哋做嘅主題呢啲內容咧，根本就係香港人好需要嘅課題，唔係炒熱度，唔係博流量，係真嘅，係真嘅，而係真係深入探討人生各種嘅方向，係用最真誠嘅態度去建立嘅交流，永遠最好睇咯。咁我會覺得好感恩咯，因為好多人咧都 comment 就係覺得好似陪緊佢哋啊，好中意聽我哋喺度傾偈，同埋佢哋覺得好似我哋同佢一齊傾偈，佢都有個 fellowship 喎，同我哋一齊 fellowship 喎咁樣。哇！我都冇諗過，原來我哋公開好似俾咗個 fellowship 一啲需要嘅人咯。係啊，咁啊好多都 positive 嘅咁。咁跟住就有一個就話佢唔係 Christian 啦，佢都唔會有朋友去同佢 share 呢啲類型嘅角度，同埋我哋會去咁樣去 discuss 咯。咁但係咧聽到我哋去傾偈分享嘅時候咧，令到佢好想更加明白呢個信仰，即係除咗係啦，除咗信唔信嘅人都會覺得咦舒服喎，我都想了解喎咁樣，係啊。因為我覺得咧都有一班人可能係返教會耐咗，但係比較單一啊，即係我返教會，我 receive 個 worship team 去 play worship， 跟住牧師講道，即係好多都係 receive 咯，好少咁樣去 discuss，unless 你有一個小組，小組，但係有時小組咧都有個小組長帶領大家去傾，但係我哋就好似更加好 free 咁樣，喂呢個 topic 有啲咩傾咧？有啲咩問題咧？大家一齊講咁樣。係啊，同埋我哋係會真係吸取大家嘅意見咧。例如大家都 suggest 好多嘅 topics 俾我哋啦，我哋都逐一做緊㗎。咁例如有一個 topic，我覺得我哋嚟緊可以做嘅，我都喺個 comments 嗰度見到就係話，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容貌焦慮？好多，尤其是有 social media 之後，尤其是有美圖之後，我諗大家嘅容貌焦慮係多咗好多。有一個咧好得意㗎，佢係話睇完之後覺得鍾舒琪好正，比較貼地，唔似一般啲牧師淨係講啲好嚴肅離地嘅嘢。鍾舒琪啲分享先係正常人會遇到嘅問題。佢講嘢先係正常遇到。唔係，首先咧，首先你要覺得呢個人有問題嘅。當佢冇問題嗰時，你就會特登講佢冇問題㗎啦。你明唔明我講咩啊？首先你要覺得呢個人有問題先啊嘛。但係呢個 podcast 咧，真心我覺得我係俾人嘅印象係改變咗嘅。因為本身覺得你係一個有問題嘅人，原來你係一個冇問題嘅人，原來你係一個正常人，跟住仲話牧師唔正常。咁當然，我覺得牧師都有佢私底下嘅自己，同埋有一個
要做牧師嘅崗位啦。咁你翻工同埋你翻屋企嘅人都有少少唔同啦。好 relatable 啊，同 Yeah， Suki 係啊， Yes 同埋我好感恩有 Suki 咧，因為我覺得頭幾集咧，我哋大家有時都唔想好似講得太入啊，即係講聖經嘅嘢，可能某啲 topic soft 啲去講係咯我哋嘅信仰，但係 Suki 話，But Jesus is so good，and we're like wow， She's the realist. 即係佢真係好愛耶穌咯，永遠都係帶翻去耶穌 The 翻返嚟 realist. Like we love 耶穌，but 佢有時係特別係 That's my Jesus，I'm like girl that's my Jesus too。Yeah, too good to be true。但我覺得好得意嘅，我哋呢個 community 你就會代表咗好多出邊人哋 community 好多唔同種類嘅人，係 Yeah, 啊， that's 亦 true. 都可以，我哋真係性格真係好唔一樣嗯嘅，但係我哋依然可以 workable 喺呢個 Yeah relationship 入邊，真係 Because of 因為 Jesus. 最好係因為佢成日都會用翻經文去講翻某啲嘢，即係 Yeah. Shirley 嘅聖經知識係真係高嘅， Yes, yes, yes. 所以 it's also really good。有時我覺得神就係咁噶啦，唔係喎，聖經係咁寫嘅喎。 Yeah, 好 true. 好搞笑， That's 啱啱 true. Grace 咁講咧，其實我間唔時睇啲留言咧，有啲人喺度即係拋翻啲經文出去啦。Let's battle！喂，如果我哋嚟緊下年有一啲集數係可能叫一啲喂同你 battle 幾好，你咪睇出即係上網咧 One Christian against 10個 atheist 咁樣喺度 debate 咧。唔係喎，that would be fun。even 5個 Christian 同埋5個 atheist 喺度傾。哇！Let's do Can we it！ just like hold live one day? 哇，so excited！即係爸爸冇得 edit 喎，哇！ That would be fun. I don't mind。我希望人哋睇到嘅係，因為我哋大家唔同嘅 character 啦。咁其實真係要做一個 podcast，大家唔同嘅人坐低咧，你個 criteria，你嗰種性格咧，係每一個主 main 嘅都係好緊要。譬如阿 Grace，佢係永遠將我哋掹翻埋一齊嘅。我成日 off topic 噶，但係咧，阿 Grace 就會1、2、3、4、5，佢要所有嘢都揼冚。如果我哋成集真係唔知飛咗喺邊，你唔信睇下冇 Grace 嗰啲集數啊？你真係睇下唔係啊，幾好睇啊！有幾集我自己喺度睇，喂，幾好睇喎！嗱，我哋即係嗰啲無聊嘅 side 係你同 Byron 係多嘅。我睇你哋都好睇嘅。我哋就算 fellowship，我同 Byron 坐埋一齊，阿 Grace 話 shut up，你一個坐嗰度，一個坐呢度，佢唔俾我哋黐埋一齊。 You go to the next door。佢就係 chop 呢件事要完成嘅人。咁阿張珠喺度成件事係溫和好多。你諗下冇張珠得我哋3個3個八婆。 Let's talk smack。唔係啊 ，Jill 都可以同我哋 talk smack。 Yes 其實都可以啊。 She can too。佢哋開始越嚟越 savage 咯。Jill 本身都係一個 savage。 Savage 其實 side. Jill 都係嗰種咧，guys next。但阿 Jill 有好嘅 patient 啊。Next。 savage。好得意啊，真係。好笑啊！所以真係 better together 真係 better together。係啊。係啊，得我一個人我搞唔掂喎，真係。多謝大家都陪我哋成長咯。我諗由第一 Yeah 集，我哋其實都幾窒㗎。我哋其實有好多集數哦係啊窒窒地喺頭幾個月咧係冇播，因為好窒喎你哋，大家喺度 dead air 啊，又唔知喺度講乜嘢啊。係因為我哋試過真係有幾集，我同琪琪望完之後咧，我唔得，搞唔掂，真係好悶，頂唔順。我記得有一集咧，我係咁樣剪㗎。我記得。成嚿呢嚿搬到去前面，因為前面我哋太多 dead air 啦，跟住就好似做手術啊成集，但係太攰啦。之後見到呢啲集數咧，我哋就我哋忍算啦，忍痛。抌咗佢。但係剪片都好大功勞嘅，因為而家慣咗我哋講嘢咧，真係將我哋啲廢話剪走，而呢 Thank 個 you，好 thank you， smooth thank you，嘅。 thank you，哦係啊，thank you，唔該晒，thank you， Thank you Cheryl，即係嗰啲哇剪係哦，剪。At the end of the day，我哋都係 human 咯，你哋都係 human，所以 Not perfect. 好多謝大家咯，係啊。其實再有啲咩 topics 你哋係想聽咧，你哋隨時可以俾意見我哋，因為我哋每個月咧都要揾一日去拍，而且每次我哋都要諗一堆 topics，跟住大家投票。咁最想就係同大家 resonate 到有共鳴就最好咯， Yeah 係。好，呢個時候咧，我哋就玩呢個遊戲。咁我哋擺咗我哋5個女仔嘅名啦，然之後我哋每個人抽一個名，跟住你
見到個名之後，你要諗你想帶呢個人去做一啲可能佢哋未做過嘅嘢。嗯，OK，但係係咪真係要自己成就啊？又要定係抽到自己帶自己去做一個未做嘅嘢？係都可以。嘅。可以㗎。 3、2、1點全部抽到自己？ ，That's fun！係，首先咧你最想做。哇！真係自己啊？喂，你係咪自己啊？唔係，你係咪自己啊？唔係我。都唔係啊。你收自己啊係我真嘅。講就中㗎啦！我講先啦。 ？OK，我想帶自己去一次 skydiving，因為細個好想做，但係越大個咧就越緊張啊！即係好似越嚟越冇呢個膽量去做，或者嗰個叫咩啊？要 run off 呢一個山，係咪叫 paragliding 啊 Paragliding 係。 ？Something like that，即係好想哦。好刺激啊！帶自己去未再大個啲嘅時候去做咯一次。 Yeah 嗰啲人好 pro 噶嘛。係好 Yeah, 好， yeah, 同埋 yeah. 個風要啱，個風唔啱咧，你嗰日去到都唔俾你。唔會俾你唔關同時間㗎，我想邊拍一集。Better together。但係有嘢太重啦好啊，我哋揾一集啊！2週年啦，2週年我哋就 Let's go 去 Better Together 嘅 paragliding，哇！ Me, I got Jill。哦。兩次嘅啫。我好想帶 Jill 去同啲 baby elephant 一齊玩，哦。啲 baby 大笨象。點解係大係咯笨咧？ I don't know why. They're just cute. 中意大笨象。They're just cute. 我抽咗 Sherman。哇。 Sure. 我覺得帶我去邊我會同阿 Sher 一齊plan 一個旅行去夏威夷。And then 哇！我哋可以去 island hopping，跟住去曬太陽，跟住識男仔飲 coconut water，and 最重要係識一齊識男仔一齊。可以識愛神嘅男仔。 Yes. 嗯，幾好 Yeah. I think I would just so cool. relax with Yeah. Sherman. 哦，thank I you。 think she'd be a really good friend to relax. So sweet。冇乜特別啊！我想同琪琪去潛好深好深嘅水咯，係海底嗰度，因為我覺得海底好深嗰啲世界咧係太神秘啦。因為琪琪好中意神秘，我又係嘅，你哋兩個好中意水㗎？佢唔係㗎。哦，但係佢應該唔關事啊因為個耳仔都辛苦。誒唔理佢先啦。哦，我知啊，我想帶我阿妹去做啲我想做嘅嘢。哦。 Yes, yes 係啊，咁多集其實發現咗 Sherman 係咁㗎，係啦，冇錯。成日整你㗎，係啊，成日都整 Suki 㗎。慘啊！因為唔係因為我哋喺好深嘅水入邊咧，我哋嘅溝通咧係唔可以就咁講嘢噶嘛，一定會用好多肢體語言啊、動作啊，總之用方法去溝通咧，咁佢就會好好笑啦。係咩？佢淨係會咁咯。 keep 住啊嘛。I'm a joke in her leg。你係笑話嘅本身。哦。 Yeah。 I'm laughing with you and I'm crying with you at the same time。 My turn out，好明顯啦。係 Janice 好多嘢啊！我一諗咧，我會覺得我想帶 Janice，因為我住大埔啦。帶佢香港仔。帶佢去沙田。 Wow, Suki, great, so great. 希望㗎嘛，因為我大埔咧，我住嗰啲區咧，好多小店，有好多按摩啦，有好多洗頭啦 Really? Yes，有好多Oh, not a spa。真係好勁嘅姐姐，嗰啲手指嗰啲甲係啱啱好幫你拗到咁，哦即係所有最 local、而且最嗰啲香港特色小店嗰啲，我想帶佢去晒，因為喺我樓下㗎啦。 Wow, Yeah， that sounds 咁 so 都好 good. 喎，你使帶佢咯，帶埋我哋去。帶埋我哋一齊。我成日都諗起你 We're 哋 not 㗎 invited, just like we're not Yes. invited to Hawaii. Yay！使唔使唱生日快樂㗎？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Better Together, Happy birthday to you。係啊，Glory to God，好感恩啊，多謝。 Thank you for the cake. Thank you for the cake。 Thank you, Lifetastic. OK，我哋不如大家為 Better Together 起個願啦。好啊。祈個禱啊！
上帝，我感謝你、讚美你啊！好多謝你喺呢年入邊帶俾我哋嘅豐盛，好多謝你呢年入邊帶俾我哋嘅關係啊，同埋知識啊，上帝，同埋我哋可以同好多人、好多唔同嘅人分享。亦都可以同佢哋一齊 fellowship，上帝呢個係一個最大嘅祝福。我哋 Better Together 咧，上帝希望你帶佢去得更遠啊！ Amen 俾更多嘅人聽到，俾更多人嘅睇到，去感受到你喺我哋生命入邊啊做嘅最大改變啊！Because you are the Lord。Thank you God, God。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for loving us。多謝。主啊，求你咧繼續咧祝福我哋嘅心思意念啦，你祝福我哋同你之間嘅經歷啦，讓我哋咧真係分享出嚟嘅時候咧，係真係帶住你嘅美好喺裏面啊，係啊，我哋唔係要説教，我哋係好希望將我哋同你之間嗰個心路歷程，可以俾更多人聽到嘅時候，佢哋從中可以真係感受到你嘅一份愛啊！我哋好希望呢一份陪伴係可以不斷進入觀眾嘅心裏面。In Jesus' name, amen. Yeah, thank you, Father God, for enabling us to get together each time, even despite our different schedules. Father, I pray that you'll continue to tie us with strong ties of love. And Father, I pray that this podcast will continue to influence, to impact people's lives, that lives will be changed. And I pray for vision for Better Together, that we would be expanded and you would expand our territory Yes, God. according to your will, Father, that everything works according to your purpose. Thank you, Lord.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 主，我希望呢一個節目，呢一個 podcast Better Together 可以真係祝福到好多人，同埋好多人都會得救。In Jesus' name, Amen. Amen。我祈求咧，主啊，你幫助每一個睇緊 Better Together 嘅人咧，佢哋都更加有呢個膽量咧，同埋更加可以打開一啲嘅話題咧，去同佢哋身邊，無論係認識你或者未認識你嘅人咧，都可以一齊去討論，因為呢啲好多嘅 topic 都係一啲人生唔同嘅階段會經歷嘅嘢。咁所以神，我求你去用我哋呢個 podcast 去祝福佢哋，可以更加有呢個勇氣去宣揚你嘅愛啦，同埋去傾一啲生活上佢哋dealing with 嘅嘢咯。係啊，神，希望你繼續去祝福我哋啦，我哋可以更加去識得去愛彼此相愛啦，同埋彼此去鼓勵對方啦，亦都可以繼續去愛我哋身邊嘅人，同埋鼓勵所有嘅觀眾。多謝你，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阿門 Amen. 一齊出去，3、2、1。想同大家做一個 yeah 簡單而隆重嘅一個擘餅嘅儀式。係啊，有冇人想講下擘餅係乜嘢一回事啊？ It's a remembrance that Jesus, his body was broken for us, and it's a sign of the new covenant that we have with him. That it's not about the law anymore. It's about his truth and his grace and his blood that washes away all our sins. And he's given us eternal life. Amen. He's given us forgiveness. Most importantly, union with the Father again. Yes, amen。同埋每一次我哋食嘅時候咧，我哋都係一個其實係一個 prophetic act。我哋真係每一次都好似記住我哋同耶穌有份。我哋已經被耶穌嘅血去完全洗乾淨晒。呢個提醒好緊要，所以點解以色列人每一年都要嗰啲嘅節日要慶祝咧？係因為人真係個心思念好容易會走，會唔記得。當我哋每一次提醒自己嘅時候，就好似喺我哋嘅 spirit 嗰度再一次更新一樣咯。所以 yeah， 我哋同觀眾一齊做呢樣嘢。好，我哋食之前咧就要講啊，祝謝了就擺開，就話呢個係我個身體，為咗你哋嘅緣故，你哋應當如此行，為嘅係紀念我。In Jesus' name, thank you Jesus。 Amen. 呢個紅酒係代表住耶穌嘅血啦，寶血啦。我哋可以記住我哋所有嘅罪咧，都已經以前、現在、將來，耶穌幫我哋交掂晒，一筆清啦。同埋因為佢嘅血咧 and also by his stripes 我哋可以得到醫治。所以if you have any sickness, proclaim by the blood of Jesus you are healed. Amen。同埋上帝嘅恩典。 Yes, Amen。 amen。
我哋想話，我哋做呢個節目，所有嘅原因都係因為耶穌，同埋我哋都好想將榮耀歸翻俾主。哈利路亞！多謝你哋陪住我哋過咗呢一年啦，好豐盛嘅一年。跟住希望你哋繼續支持我哋啦，亦都繼續去 comment 去同我哋講你哋一啲嘅諗法或者想睇嘅集數啦。Bro episode, yeah, it's coming. Coming to you. Amen. 好啦，拜拜。